我最後一次去爺爺嫲嫲屋企係要升中6嘅時候，所以到而家為止已經係大約10年以上冇再去啦。並唔係冇再去，而係根本就冇辦法去，因為發生咗一件咁樣嘅事。我最後一次去佢哋屋企嗰陣時，有一日我坐喺花園嗰度曬下太陽，突然間就聽到噗噗噗噗奇怪嘅聲。正當我喺度諗緊呢一個係乜嘢聲嘅時候，我見到圍牆後邊有一頂帽，頂帽一直喺度往前進，直到經過咗圍牆嘅一條裂縫，睇落去似係一位女性。原來嗰一頂帽係佢戴嘅，但係埲牆一共有2米咁高，咁嗰個女性身高究竟係幾多 cm 㗎？正當我仲喺度驚訝嘅時候，嗰一位女性已經離開咗我嘅視線，唔知幾時連噗噗噗把聲都消失埋。嗰陣時我真係諗到，可能係一個原本身高就好高嘅女性，着咗一對超厚底嘅靴，一係就係一個好高嘅男人扮成女裝咁嘅樣。之後我喺客廳同爺爺嫲嫲一齊飲茶，我就將啱啱發生嗰件事講俾佢哋聽。爺爺嫲嫲，我啱啱咧喺花園嗰度咧見到一個好高嘅女人喎，比圍牆都仲要高喎。跟住咧佢戴住頂帽咧，就要發出噗噗噗咁嗰啲怪聲喎。會唔會佢係男扮女裝嚟㗎？我一講完嘅時候，佢哋2個就即刻停咗喺度，然後爺爺就好似好嬲咁樣連續問咗：你幾時見到㗎？你喺邊度見到㗎？嗰個女人有幾高㗎？佢比圍牆高咗幾多㗎？俾爺爺咁樣一嚇，我都係照實咁樣回答咗出嚟，然後爺爺就突然間沉默落嚟，向走廊嘅電話嗰度走咗去，唔知打去邊度。喂，K 婆婆，今次大件事啦，你一定要救下我個孫啊！爺爺打完電話返到去客廳就話：你今晚瞓喺度啦，而家已經冇辦法俾你返屋企噶啦。我搏命咁喺度諗，我會唔會做咗一啲唔應該做嘅事？但係根本就冇頭緒，我都唔係自己走去主動睇嗰個女人嘅。然後爺爺就同嫲嫲講：接下嚟拜託晒你啦，我去接 K 婆婆過嚟啦。跟住佢就開咗一架貨車出咗去。我好驚咁樣問咗嫲嫲，嫲嫲跟住用好震嘅聲嚟覆我：你俾白赤大人迷惑咗啦，爺爺會幫你㗎。然後嫲嫲就喺爺爺返嚟之前，慢慢將成件事話俾咗我知。原來呢一帶有一個叫做白赤大人棘手嘅存在。白赤會用巨大嘅女性形態出現，身高就好似佢個名一樣高，而且會發出噗噗噗嘅笑聲。每個人見到佢嘅樣都可能有少少唔同㗎，但係共通之處都係身高好高嘅女性，而且頭上戴住一頂帽，仲有嗰個令人不悅嘅笑聲。如果俾白赤迷惑咗嘅話，就會喺幾日之內遭受殺害。而最後一次發生白赤殺人嘅事件，大約係喺15年前。白赤因為俾呢個地方嘅地藏王封印咗喺入邊，所以無法出去。所謂俾地藏王封印，係指白赤變得無法分辨點樣先可以通往村外嘅道路。因為條村喺東南西北4方嘅邊界都設置咗地藏王廟，但係點解條村要特登將啲咁樣嘅嘢留喺度呢？原來佢哋係因為同隔離村有一個協議，如果將白赤留喺我哋條村嗰度，就可以優先使用水資源。因為白赤幾年甚至幾十年先會殺一次人，以前嘅人喺利弊考量之下，覺得利係大於弊，所以先至簽訂咗咁樣嘅條約。呢個時候，爺爺帶住一位老婆婆返咗嚟，發生咗好不得了嘅嘢啊！
而家你先攞住呢樣嘢先啦。K 婆婆俾咗我一個符咒，然後佢就同爺爺一齊上咗2樓，唔知搞緊啲乜嘢。到咗呢個地步，我先知道件事好似真係好大劑。過咗一陣之後，我就被要求上去2樓嘅第一間房入邊。房入邊嘅窗全部都俾報紙遮住晒，報紙上邊仲要貼上符咒。喺間房嘅4個角落放咗好大劈鹽，然後喺一個木箱上邊放咗一張細細嘅佛像。之後爺爺喺唔知邊度攞咗2個療壺出嚟，要我晚上用呢一個解決。就嚟要天黑啦，聽住，聽日朝早之前你唔可以離開呢一間房。我同埋嫲嫲唔會叫你，亦都唔會同你講嘢，就係咁啦。去到聽朝7點之前，你千祈唔可以離開呢間房。到咗7點之後，你自己出嚟，我會同你屋企聯絡噶啦。爺爺咁認真同我講，除咗岌頭，我都唔可以做啲乜嘢。要好好地照住頭先我講嘅嘢去做，符咒唔好離開身邊。如果發生乜嘢事，就要向佛像祈禱。K 婆婆亦都咁樣同我講，佢哋話就算睇電視都唔緊要，所以我開咗電視，但係由於不安，所以根本就冇睇入去。閂門之前，嫲嫲俾咗我一啲飯團，仲有零食，但係根本就冇想食嘅慾望。我淨係可以用棉被緊緊包住自己，並且喺入邊不停咁樣打冷震。我唔覺意瞓着咗，過咗唔知幾耐，醒返嘅時候，電視上邊已經播緊深夜節目。我望咗一眼自己嘅手錶，已經過咗凌晨1點。正當我諗緊自己點解會喺呢一種時間醒嚟嗰陣，個窗傳嚟咗敲打玻璃嘅聲。雖然唔知係風聲定係真係有人喺出面敲打，但係我都係自我安慰係風聲。就喺呢個時候，我聽到咗爺爺把聲：喂，O 唔 OK 啊？如果唔 OK 嘅話，你出嚟都唔緊要噶。聽到爺爺把聲之後，我忍唔住靠近咗門邊，但係我即刻諗起爺爺之前講過嘅說話：我同埋嫲嫲唔會叫你，都唔會同你講嘢。記得返之後，我即刻退後咗2步，然後嗰把聲又開始講：做乜嘢事啊？你可以過嚟，你可以開門過嚟都冇緊要噶喎，過嚟我呢邊啦。唔係你唔係好鬼死出返嚟嘅咩？雖然嗰把聲真係好似爺爺把聲，但係我知道佢唔係爺爺嚟㗎。雖然我冇證據，但係我知道佢一定唔係爺爺嚟㗎。就喺呢個時候，我隻眼唔覺意睄到一旁嘅鹽，個頂已經變咗做黑色。於是我即刻衝去佛像面前坐喺度，緊握符咒，然後搏命祈禱：救下我啦！救下我啦！救下我！就喺呢個時候，我又聽到咗嗰個噗噗噗嘅聲，窗戶嘅玻璃亦都發出咗咚咚咚嘅聲。雖然我知道佢應該唔至於高到咁嘅地步，但係都係不禁想像佢係由1樓伸手敲打2樓個窗嘅畫面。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嘢，淨係可以向佛像祈禱。唔知係我嚇暈咗定係瞓着咗，我醒返嘅時候已經播緊早晨嘅新聞。敲打玻璃聲同埋噗噗聲都唔知究竟係幾時已經停咗，而房入邊嘅鹽已經全部變咗做黑色。為咗小心起見，我確保錶上邊嘅時間同電視上嘅時間都係7點半，先至心驚膽戰咁樣慢慢打開咗房門。
房門出面企住嫲嫲同埋 K 婆婆，嫲嫲一面喺度講住真係太好啦，太好啦，一面流住眼淚。落咗1樓之後，連爸爸都嚟埋。爺爺喺出面探頭話：快啲上車啊！之後我哋就到咗屋外邊，唔知道喺邊度嚟咗一架車出嚟，隔離仲企住好幾位男性。架車係9人座嘅，我俾人要求坐喺正中央，K 婆婆仔坐喺副駕駛。跟住落嚟，其他男性亦都上埋車，坐進咗9個人，將我由8個方向包圍住。而9人車嘅前邊同後邊分別就係爺爺同埋爸爸嘅車。真係辛苦晒你啦！雖然你可能會好緊張，但係由而家開始，將你對眼眯埋，烏低個頭。雖然我哋係乜嘢都見唔到，但係你可能會見到嗰味嘢㗎。喺我哋話得之前，請你唔好擘大對眼。然後我哋3架車就用好緩慢嘅速度前進。而家開始就係最重要嘅時刻啦！我又開始聽到嗰個破破聲，我緊握住從 K 婆婆嗰度拎到嘅符咒，原本係跟住指示眯埋雙眼耷低個頭，但係唔知點解眯埋起嗰對眼唔小心睇到咗側邊，好似係白色嘅洋裝，跟住架車喺度移動緊，個頭喺車窗上邊，所以睇唔到，但係好似係準備想窺視架車咁樣，開始有咗準備低頭嘅動作。唔好睇啊！你而家眯翻埋眼未啊？眯翻啦，眯翻啦！我嗱嗱臨眯翻埋眼，再更加用力握住符咒。呢個時候，個窗又開始傳出敲打嘅聲音，而其他人亦都陸續發出咗驚慌嘅聲音。即使係見唔到佢，但係佢所造成嘅聲響，佢哋都係聽得到嘅。而 K 婆婆又加大咗佢震驚嘅聲音。成功避過咗啦！太好啦！K 婆婆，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啊！你救咗我個孫，真係感激不盡啊！唔使咁客氣喎。係啦，唔該將個符咒俾我睇下。當我交個符咒俾 K 婆婆嗰陣時，我先至發現原來成個符咒已經變咗做黑色。雖然我諗應該冇問題噶啦，咁但係為咗慎重起見，呢個新符咒都係交翻俾你，你 keep 住一排先啦。之後我就同爸爸返咗屋企啦。爸爸都好似知道白赤嘅事，佢同我講佢細個嗰陣時有一個朋友就係因為佢而喪命㗎。佢之後再同我講返成件事。原來車上面嗰7個男人全部都係我啲親戚，佢哋安排我坐喺佢哋入邊，係因為嗰7個男人同我血緣相近，可以混淆到白赤嘅視線。至於喺前邊嘅爺爺同埋喺後邊嘅爸爸，都係為咗混淆白赤嘅視線。當時最壞嘅可能係爺爺或者爸爸可能會因為俾白赤誤判而代替我遇害，但係就算係咁，亦都冇可能即刻召集到7個男性返嚟，所以佢哋就先將我韞喺嗰間房入邊1晚，等到日頭安全啲嘅時候先至執行混淆白赤嘅計劃。之後我同爺爺通電話。
我問佢究竟嗰一晚有冇嚟過我間房同我講過嘢？爺爺佢好肯定咁樣同我講話冇。果然嗰一個就係白赤假扮嘅爺爺。由於白赤嘅受害者好多都係青少年或者小朋友，當佢哋恐懼不安嘅時候，呢個時候佢哋聽到親人嘅聲就會放低戒心。就係因為白赤，我呢10幾年間就再都冇返去過爺爺嫲嫲嘅屋企，而爸爸亦都交代我千祈唔好再去爺爺嫲嫲嗰度。而爺爺亦都喺2年前過咗身，我當然冇辦法返嚟參加喪禮。而爺爺臨終前亦都交代落，千祈唔好俾我返嚟參加喪禮，千祈唔好俾佢參加我嘅喪禮啊！本來以為過咗10年就會一直相安無事落去，點知今日嫲嫲打電話同我講：喂，嫲嫲，咩事啊？今次大件事啦，唔知邊個破壞咗封印白赤嘅地藏王廟，而且嗰條路就可以通去你哋屋企㗎。聽完嫲嫲咁講，我覺得非常擔心。如果有一日再一次聽到破嘅聲嘅話，